好玩嘅嘢，全部俾晒我。老公，走啊！走啊，老婆！老婆，你睇我兩個幾無聊？無聊咪好咯。老婆，我好開心，呢一世有你同我喺埋一齊。你係我最愛嘅人，亦係我最好嘅朋友。呢個係我夢見過嘅情景，老公，其實我真係好想同你生個蘇蝦㗎。我哋要好好地記住大家，下一世一定要再做夫婦。老婆。我哋唔好講下一世住，呢世仲有得搏㗎。條友仔乜都吸，拖住幾千年，一腳吸爆佢。你冇嘢嘛？吓？你認唔認得我啊，老公？我係老婆阿紅啊，老公，老公。我老婆咁好，我點會唔認得啊？冇事啦。等陣先。做咩啊，老公？好嘢啊！將我嘅老花眼都吸走埋，哇！睇嘢清楚晒。原來我老婆近睇個樣係咁靚女噶，正啊！乜我以前近睇唔靚嘅咩？你以前個樣係化開晒噶，老婆。老公，做
做咩啊？做咩啊？燒嘢食啊！哎呀，你哋呢班練武功嘅，一個二個都咁天真。我原本指望白曉生能夠練成吸星大法，幫我謀朝篡位，諗唔到佢都係碌廢柴。冇所謂啦，我而家將五大門派嘅秘笈收集起嚟，同樣可以訓練一支好強大嘅軍隊。至於呢條爛鬼村莊，因為瘟疫流行，無人生還。五大掌門有你哋兩個大入陪葬，都算好有面子啦。殺！人王，我唔係紫金門掌門，我係玉璽，皇上，皇上，你冇事嘛？皇上，皇上英明，皇上啊，呢件事同我無關噶，全部都係白曉生搞噶，我同佢唔熟噶。皇上，皇上，你條契弟面皮真係厚，朕越嚟越中意你，打入天牢，等朕親自審訊。係皇上，皇上啊，我係冤枉噶，皇上。等，呢啲係香港神功嘅解藥，食完之後咧，調息幾日就冇事噶啦，吓？大嬸，你咪大嬸。嚟，過幾日先俾佢食，等佢爆多幾日。唔好啩，大嬸啊嗱，潘哥，皇上，係免禮。兩位大俠忠肝義膽，愛家愛國，仲教朕溝女添，朕會論功行賞。謝皇上。皇上。潘嫂啊，請問你瀨緊啲乜嘢？啊，白曉生吸埋變咗呢粒嘢，我諗好補身噶，趁熱啊！哇，老婆，你唔好一個人舐晒先得噶，留翻啲嚟好。啊，係喎，老婆，頭先我差啲俾人打傷嘅時候，你驚唔驚啊？梗係驚咯！哦，哇，喂，冇走雞啦，快啲翻屋企啦！好。究竟都冇咩味嘅，醒你啊，皇上！快啲食啊！食，趁熱啦！歡哥，你估仲要生幾耐啊？未生得住，不如鬥地主啊！鬥地主啦，鬥啦，咁多人鬥啦，鬥地主啦！嚟啦！救命啊！有個好痛啊！咁大件，仔經女啊！唔使講，等我睇睇。睇唔清楚啊！正啊！媽媽同你玩個遊戲好唔好啊？香香盒媽媽，香香盒媽媽，香香盒媽媽。輪到我啦，我抱啊！等我同佢玩滾滾盒爸爸，滾滾盒爸爸，滾滾盒爸爸，滾滾盒爸爸。Action！ 有面再有多，我要嚟啦！等我嚟啦！嘿，等啊！哎呀，撞爆阿婆啊！假嘅阿婆。嚴肅啲啦，而家成診真啊！嚴肅啲啦。呢幾個啊，加咗我秘製嘅香果 set 法啦，乜啦啦，你講。不過呢啲都係治標不治本噶啦。
你咧就唔好錫飛啦，可怕啦，好似啦啊！整味乜嘢好咧？蒜蓉指天椒炒紅燒辣椒 ，OK， 黐線，都係唔好啦。我哋啱啱先搬完屋，先啱啱先放晒啲嘢啫喎。我包啊，跟住。正啊！你係我最愛嘅人，亦係我最好嘅朋友。我哋下一世，點啊？你講唔講啊？又忍唔到笑。